李 Sir 你好係啊，大夫好。好咁咧係啊就知道你用咗呢一個泰鼎嘅天竺嘅鞋墊啦，咁啊應該用咗2日喎，係嘛？你感覺嗰個對你嘅效果係點啊？係，我覺得咧係嗱，我上落樓梯咧，本來呢個膝頭哥好酸軟嘅，係，咁即係發麻嘅感覺，係，咁呢2日咧就即係冇即係減輕咗好多，即係冇咁酸啦，兩膝頭哥，咁啊瞓覺瞓得好咗嘅。聽講你話琴晚係冇屙夜尿，咁奇妙啊平時點都要起2次身嘅。咁你感覺到自己而家行路咧就平衡力會好咗啊，行路會又行得快咗啊，又平衡力咧我就冇咩嘢去刻意睇到，因為我本來都唔算太差嘅。係。咁但係行路咧輕盈咗，同埋上落樓梯咧唔酸。係，即係佢發酸嘅個膝頭哥。對住你今年其實幾多歲啊？你74。平時隻腳咧上落樓梯係咪？即係落樓梯都落唔到啊！即係驚踩空嘅，冇力係咪？唔係落到直情嗰隻腳係遞唔到落鞋，即係級嗰度。係即係好似咧要法院提咁樣係咪？而家咧，而家我起碼落到咯。隻腳落係咪？所以你話呢對老人家嘅鞋嘅即係幾妙，有力㗎啦！你見到而家樓梯都唔怕啦。係啊，唔驚啊，唔驚樓梯。蹬蹬上咯，蹬蹬落咯。我喺大長經都係嘅，喺度住嘅佢，你睇佢係啊，喺度跟住嗰個，隻腳而家幾有力啊！即係完全感受到，佢先着咗4個星期到啫。冇2個星期嘅。2個星期嘅，隻腳已經係有翻嚟啊！即係差幾遠，落樓梯都唔得嘅嗰陣時。因為好多妙用啊，阿奧菲好識得妙用嘅。你嗰日係飲咗酒之後點樣痛化？即係我覺得呢度有少少唔舒服，但係因為可能係嗰個拳伯咧，即係北京路1號，我次去都係唔老禮嘅，唔知佢燒嗰啲嘢食咯，我已經反晒面。即係嗰啲串燒，可能我食齋咧，佢可能擺埋一齊嗰啲牛汁跌到我都唔得嘅，我唔完全，我自己唔食牛，所以好敏感。咁我又唔舒服。咁嗰日佢咧就咪就係同中年好聲音食飯，咁跟住咧，Alfie 就話：哎呀，我已經特別交代咗，唔可以點啊，我遮到咩，跟住已經食熟食㗎啦。但我唔舒服，可能食嗰啲唔知咩卷有嗰啲，我老公就係咪壞咗嗰啲三文魚子？因為而家熱天啊嘛。係。總之我唔舒服就係我好敏感嘅，唔舒服就係唔舒服。咁你點解識得會用鞋墊嚟擺嘅咁醒㗎？我梗係醒啦，我唔醒咁。就攞個鞋墊嚟貼住個肚咯喎。唔係，我有好多對㗎嘛。哦。我乾淨嘅，嗰對專係愛嚟擺。周圍擺嘅，周圍擺，即係隻腳度有一對，然後攞對乾淨啲周圍擺嘅。我係拖鞋人嚟，我為咗你嘅鞋墊，你睇下我要着襪鞋，你知唔知啊？我係一個拖鞋人嚟嘅。即係咧為咗佢就着咗個密地嘅鞋。誒，你除翻你睇睇先。宣傳部㗎嘛。飆晒，哎呀，咁樣就飆晒啦，咁就啱晒啦。哎呀，笑死我真係。